哇！你啲雞蛋仔好平喎，10蚊喎。我呢個曾經喺香港仔讀書嘅鴨脷洲街坊，今次會重遊舊地，穿梭於大街細商場，尋找街坊先知嘅小店。熟食中心鑊氣碟頭飯，重拾中學回憶嘅味道。即係聽啲聲咧，都噓噓聲，有椒鹽個野味啦，入面咧都仲係食到啲豬肉嘅質感嘅係。呢個場應該係得我細佬係用呢個炒爐。時光倒流價，小學生先識揾嘅隱蔽小食店。哇，好香味喎，跟住咪走上嚟咯。呢個係我要塞爆每一個雞蛋仔嘅感覺咯，係。仲有食材新鮮嘅咖啡店，街坊慢慢嘆，搭台搭到變晒 friend。你哋依家係各自單丁嚟嘅係咪？係啊。哦，我仲以為係你哋兩 pair 咁樣嘅先。睇小我龍一啤啦。美美地，美美地，今集為你到來3個喺連鎖店集中地求存嘅小店故事。香港仔人，你又有冇想留住嘅味道呢？好，咁我哋今集就嚟到南區嘅香港仔啦。自從中學畢業以嚟，我都好少再嚟呢一度啦。因為其實佢呢一度最多嘅鋪頭呢，就係周圍都見到嘅連鎖店啦。咁我哋今集呢，就揾一啲香港仔人先至會識得揾嘅小店嚟幫襯下，試下佢。咁我哋出發。我哋而家就喺港仔中心啦。不過佢呢一個中心呢，我覺得係冇乜特色嘅，係一個好大型嘅屋苑啦，唔憂冇人喺下面幫襯嘅。我諗個原因呢，就有好多連鎖店喺呢度出現啦。如果唔想食連鎖店，就要去香港仔嘅核心外圍。傳意出名就鑊氣勁啦，同埋好大份啦，好受學生歡迎咯。咁可能因為啲嘢都比較抵啦，同埋啲老細都幾講得。咁依家呢條斜路就係我以前返學日日都會行嘅斜路啦。我試過就係遲到由5分鐘喺嗰邊盡頭巴士總站跑到上去上面，即係打橫漁光村呢一條漁光道。呢一度嘅感覺好靚，同埋好平靜咁樣啦，會有啲好舒服嘅陽光啦，同埋有啲好香嘅麵包味。我以前返學放晏咧，我又費事走返落山，因為其實佢喺半山嘅位啦。咁我就成日都嚟呢一個熟食中心，我覺得佢係好食過樓下啲連鎖店好多。跟住10年咧，我都成日都想晏晝返嚟食嘢咧，但係因為佢好早到3個。Hello，好耐冇見。漁光道街市熟食中心主要做茶檔同埋粉麵店。我當年幫襯得最多嘅傳意碟頭飯，依家仲係50蚊有找。20年嚟專門做學生同埋街坊生意，下午2點半就係收檔時間。畢業之後呢，我諗我最唔捨得係真係喺呢一度食飯。我係覺得佢好有鑊氣嘅，我係經過俾佢啲噓噓聲吸引。個價錢同之前都好似差唔多。商業椒鹽豬扒飯、豉椒排骨炒麵同埋乾炒牛河，即係中學嗰陣呢，都係同一個姐姐落單。原來佢係細佬個老婆嚟，仲有個11歲嘅女，係睇唔出，真係好衝擊啊！一星期5日，我有5日都係喺呢一度食，跟住咧可能有3日咧就係會食椒鹽豬扒咯，即係同記憶中差唔多，有個椒鹽個野味啦，但係咧又唔會話好辣，同埋佢唔會真係整到乾真真咁樣咯。一般嘅椒鹽豬扒會變到做塊豬扒得可能2隻手指咁粗咯，就好少會呢個成塊咁樣，入面咧都仲係食到啲豬肉嗰啲肉嘅質感嘅係，但係外面咧都仲係會有啲香口，係蟹地煎出嚟嗰種感覺咯。哇，好味喎！佢啲牛啲醬係好均勻下啦，即係又唔會話油到好似浸住晒成個河粉咁樣，夾落唔會好容易碎咁樣啲河粉，係食落好香，明顯係個爐好勁咯，嗰啲鑊氣係。一個我覺得個感覺有啲似茶樓嗰啲肉絲炒麵，好脆喎！唔知聽唔聽到殼殼聲啊？即係就算係啲汁淋落去嗰啲麵度浸過嗰啲位咧，佢都唔會話好腍喎。暫時我食過覺得最好食嘅碟頭飯喺呢一度咯。如果我依家仲係香港仔學生，我夏天都喺度食啊！夏天30幾度冇冷氣都食啊！喺度食咗幾耐啊？食咗幾耐？3年。係咯，應該都係。下面啲嘢食會比較貴啦，同埋攞會好麻煩。1個禮拜5日啦，多數。佢哋好細個，我就識佢哋噶啦。哦，我睇住佢2兄弟大咯。真係認得。係啊，你咁多個學生，你頭髮長咗啫嘛。我記得你係飛地氈頭。
即係好似我咁嘅髮型都係嘅。你點解會覺得你唔認得我咧？因為你以前咧已經係好多學生食㗎啦，你哋呢一度行慢少少都要排隊先至排好耐先食到。我以前細個咧已經留意到咧，你哋兩個一定係兩兄弟嚟嘅，因為好似樣。跟住原來係成家人一齊喺度做嘅。頂印咁啊！我做水包，我細佬炒嘢，我阿媽嗰啲就幫手，我老豆萬能嘅，兩個老婆就做樓面啊。你講你兩個老婆？我細佬老婆同埋我老婆，我一個老婆啫。嗰個你畫㗎係咪啊？你老豆？係啊。好似樣喎畫得。你爸爸1981年開始喺街市做凍肉店，而兩兄弟原本都係讀設計。哥哥文浩就做過玩具設計，教過畫。你知藝術好難揾食啊，香港嗰度。啱啱我老豆有兩個吉檔喺度。咁咩叫傳意嘅？我老豆叫李金泉啊嘛，傳即係佢個名啦，意即係佢個意思咯。你老豆都做咗幾廿年，都養大你哋。你兩兄弟，你試下睇下你可唔可以點？04年開始到05年，籌備咗1年喺呢度落地生根咯。你細佬本身識唔識煮嘢食㗎？嗰陣時唔識㗎，我細佬學咗2年，跟嗰啲酒樓工會咧，水吧就喺出邊咯，跟嗰啲老師傅學。你而家飲同你嗰陣時飲唔同咗啊，嗰個茶葉。有時啲嘢咧要與時並進啊。但係對兩兄弟嚟講，有啲嘢係必須守住嘅，例如係煮碟頭飯、沖凍檸茶都係一門藝術。呢個場應該係得我細佬係用呢個中式炒嘅，就算係嗰啲連鎖店啊，都用咗機械炒嗰啲咧，即係等於畫畫咁。你 AI 同人手畫，冇靈氣咯啲嘢。炒河係好，點解好食嘅？係你個要求係點樣啊？個火候一定要第一啖食落去要辣嘴嘅，同埋佢嗰個中式爐咧，你要快滾咧，係要靠嗰個兜嗰個力度，一夾起一條條嘅，咁樣先為止靚。同埋嗰啲客中意食嗰啲麵底啊，我細佬嗰啲係煎㗎嘛，係要煎到佢外邊係脆嘅，入邊係腍。你呢度會唔會話穩定咗之後就交俾人打理，我自己去畫畫咁？得㗎，一定要親力親為，都係住喺度附近嘅，唔使搭車翻工。差唔多可能大半世人都喺度咁樣咯。差唔多，我兩兄弟喺度玩踢波啊，乜嘢都喺個街市嘅，我喺個街市大。最中意係過年前嗰幾日。我細個咧幫我老豆手啊，揸獎啊，出邊啊嗰啲糖果啊，拱晒出嚟啊，又角仔啊，又生果咧，好興旺啊！但係近呢1-2年差咗好多呢個生。以前啊，我推架車過去送貨，跟住叫人哋唔該啊借名，唔該借名。但係而家唔使啊，同埋我哋有淡季啊嘛，暑假咧12月尾就開始靜，都係做啲街坊生意。有啲街坊幫襯差唔多成20年嗰啲嚟，即係睇咗我兩兄弟大嗰啲嚟。係啊，但係你又睇翻住啲學生大喎咁樣。係啊，你都係啦。都係。香港仔佢有個特別嘅地方係佢一個好細嘅地方，但係其實佢附近密集咗好多商場逼埋咗一齊。細個咧可能翻學嗰陣啦，就會同啲同學講：咦，放學之後會唔會掃地行下咁樣？哇，咁樣簡稱都有少少 MK。夾巷啦、扭蛋啦、冒險樂園啦，可能學生會中意嘅鋪頭會聚集喺數碼天列。依家有特色少少嘅利群商場啦，我覺得係香港仔嘅邊陲嘅位置嚟嘅。我一行到入去咧，就會首先聞到好大陣藥材味啦，即係你會有好有嗰種屋村商場，跟住啲居民自己小本經營搞生意，就喺度創業嗰啲鋪頭嘅感覺㗎咯，係。至於外圍見到嘅小店，都係逃唔過倒閉或者轉手嘅命運。就算100年老店都會有倒閉嘅一日㗎，始終都係中意以前嘅嘢食咯。以前追求嘅味道簡單啲。我其實本身住鴨脷洲啊，嫁咗過嚟呢度，咁要點講？南區啲人係好好嘅，但係小店少，越嚟越少咯。我自己就唔係好中意。不過一路都冇懷疑到，原來呢一度都係一個商場嚟嘅，就係直到我望到呢個牌啦，跟住你睇下佢幾有年代感。Hello， 老闆你好啊，你呢個位都幾難揾咯。我冇搬嚟之前我都揾唔到呢度，我都好少，我就算住上面都冇落過嚟。哇！你啲雞蛋仔好平喎。係啊，應該10蚊喎。我喺隔離街嗰度見到有間地鋪嘅小食店係賣18蚊。哇！你雪糕雞蛋仔都係18蚊啫喎。我哋主要去做翻小朋友啊嘛。咁我想嗌個雞蛋仔試下。通常如果整呢個雞蛋仔就2分半至3分鐘到咯。哦。哇！你嗰份報紙係
都幾搶眼嘅喎，係。因為咧，我哋隔離咧有間髮型屋㗎，係。咁間髮型屋咧，咁嗰兩老細咧就每日都賣報紙嘅。哦。係啦，賣報紙咧，通常咧，因為佢哋髮型屋咧就唔可以擺呢啲咁敏感嘅報紙㗎嘛。即係就抽咗係啦敏感嗰部分出嚟。係啦，就俾你攞嚟知。有冇小朋友發現過？我唔俾佢行入㗎嘛。即係你啱啱焗完之後係腍嘅，咁吹完之後咧，佢凍翻少少咧，佢就會脆身。試下呢個10蚊雞蛋仔，相信係可能係全港最平嘅。哇！佢唔止連個格仔餅好厚料喎，咁呢個雞蛋仔都勁厚喎。整嗰陣就係話，我要塞爆每一個雞蛋仔嘅感覺咯，就係佢啲漿咧係滿晒出嚟咁樣嘅喎，係咪好重蛋味嘅？啊，係好食㗎！如果你學生時期嘅時候已經知道呢間鋪頭，一定會日日走過嚟啊！真係，其實放學嗰啲時間咧係真係好肚餓嘅，一齊去買小食係其中一個小朋友可能放學會一齊好想做嘅嘢。喺學校放學之後，同喺屋企翻去之前，咁嗰段時間咧，你就係一個自由嘅人。咦，嚟啦！你係咪要買啊？你可以整俾你先嘅，你咪要㗎。我食啊！你請我食咯，天見到我。Po Sir 喺石排灣住過40年，原本係5星級酒店嘅麵包師傅。15年前因為身體問題加上怕悶，決定喺香港仔工廈開烘焙教室。因為嗰陣時10年前咧好興教班㗎嘛，係嗰陣時我就諗住食呢個水咯，跟住不過呢條水就好快冇落咗。之後搬過去田灣賣蛋糕甜品。10年前因為租金比較平而搬入被學校包圍嘅兆群商場。我哋最多客人咧就係幼稚園同埋小學生，跟住大學翻嚟買啦，係啊，即係唔係小朋友個媽咪？唔係，佢哋自己行上嚟㗎，自己行上嚟㗎。媽咪反而係佢哋帶佢上嚟咯。聞到味，即係佢下邊咧咪放學啦，跟住行過，跟住咦哇好香味喎，跟住咪走上嚟咯。啱啱開鋪嘅時候咧，我哋整蛋糕先嘅，杯嗰啲甜品啊嗰啲，但係咧因為佢哋嗰啲咧定價比較高啲，咁所以佢就通常就唔買嘅。所以我哋就慢慢可以轉型，由開鋪到而家都係10蚊。我哋就翻小朋友度定翻平少少俾佢哋咯。係因為佢哋宣傳啊嘛，主要都係靠佢哋。我見過最多嗰次嗰個一個小朋友咁細個度咯，佢嗌10樣嘢咯，雞蛋仔夾餅撈麵。譬如喺呢一度賣雞蛋仔咁樣啦，咁啲咩感覺咧係？係有些數呢個問題。你冇散紙啊，得張八達通啊。最多試過爭你幾多錢咧？咁樣少？如果最多都係有100蚊都試過。因為通常小朋友係最誠實，佢真係會攞翻俾你嘅，係啊，即係佢就唔順路都照擺翻低喺度咯。即係我成日行埋，佢都會擺喺呢個兜度咯。所以原來個兜係咁樣嘅。所以個兜又喺度咯。基本上我哋叫做賴住賣咯，賴住賣即係叫做可能交租咁就算㗎啦。其他可能我整蛋糕嘅時候就嗰啲蛋糕錢就攞嚟即係我俾我自己咯。做特色蛋糕始終先係 Po Sir 嘅本業，一款公仔變出幾十個花款。實現小朋友天馬行空嘅願望，仲有人訂做漁船蛋糕，做嗰啲平嘅特色少少嘅蛋糕，咁我就 set 喺500蚊嗰度。無論做小食定係蛋糕，都係街坊價。咁點解你唔加價咧？因為你加咗佢哋咧，佢哋真係好慘。我呢啲鋪頭好難生存。最開心真係見住啲小朋友大嘅真係，就算佢搬咗去粉嶺啊、荃灣嗰啲住咧，佢都特登翻嚟買。但係啲家長反映翻佢小朋友好中意個蛋糕啊，跟住佢係唔捨得切咯，即係我切嗰陣時會喊咯。因為我之前有諗過唔做嘅時候咧，跟住佢話我唔知喺邊度揾雞蛋仔食啦咁樣，反而我就會開心咯聽到呢啲，因為即係我好似有個價值喺度，你冇存在嘅價值喺度咧，其實我執咗係冇人知噶嘛。但係應該會有好多小朋友會係啊，我就會覺得好多小朋友會好唔開心咯會。香港仔對岸嘅鴨脷洲喺我印象中咧就比較簡樸，多數都係開藥房、茶記呢啲民生店，仲有水上人需要嘅船廠同埋機械廠。呢個島仔咧係一個避風塘，令到我嘅心咧好安樂。今日見到啱傾喎，咪傾啊，咁啊熟落咗，咁咪一齊喺度玩。呢度海皮跑下步啊，或者呢度可能有一搭船，其實係好舒服嘅。cafe 就 AP 咯。我阿媽咧成日都會喺呢一度，好似呢一啲船仔上面買魚嘅。倉入面有啲魚係擺咗喺度噶啦，即係佢有船底嗰啲位啦，就會咁樣懟上嚟，就賣俾上面嘅人咁樣咯。
自從2016年南港島線開通之後，一切都變得好快，多咗人去鴨脷洲大街，多咗見縫就插針嘅新樓，而老店就買少見少。我想講呢，有間涼茶鋪呢，我成日都幫襯買午下茶或者係買茶葉蛋。好啊，我聽講你係咪唔做啦？啊，好可惜啊！好可惜啊！好啊，多謝你啊！唔使請啦，我俾錢你啊！唔好啦，唔好啦，唔好啦！飲得幾多次啊？啊，你咁樣講。隔離店 AP Coffee 嘅 AP 係代表住鴨脷洲，6年前開業，成為鴨脷洲大街第一間咖啡店。呢一間 cafe 開咗都幾多年，但係我一次都冇嚟過，反而係隔離嗰間涼茶鋪成日嚟。Hello 老闆，你好啊，你好啊，你好，你好。一星期嚟幾多次左右咧？你最多5次6次。呢度冇咁商業，你講啲喜好，佢會幫你安排到。我太太食素。所以呢度係好適合我嘅。每一日都係新鮮咁樣拎住一盒一箱箱，自己 hand pick 每一嚿牛果，賣相咧係真係出得街嘅。咁呢個就係啲港女最愛啦。好濃樽子味咯，即係同埋飲落去好滑咯。好多客都以為係茶麵包啲樽子嚟㗎，其實唔係㗎，係一大桶嘅，真係靚樽子嚟㗎。佢感覺又唔係算好濃烈嗰啲咖啡味嘅，當係想提神嘅時間或者你輕鬆下嘅時間都可以飲咯。我真係日日都食牛油果當晏晝嘅，跟住咧呢度個牛油果係真係唔同味啲喎，果實又甜甜地嘅，加埋多士佢嗰個有啲咬口，但係佢又唔算好難嚼喎，成個配搭幾好喎呢一個，有少少胡椒香咁樣，同埋檸檬汁酸酸地 feel 到。啱啱碟頭飯嗰個飽到係麻甩嗰啲咧，好大嘅滿足感嗰種啦。呢一個係覺得自己自我感覺良好嘅好食，因為你食完會覺得自己好似好健康咁樣。咖啡配輕食，聽落更加適合中西區。住上環嘅 Raymond 偏偏為咗方便照顧住喺鴨脷洲嘅父母，揀咗開滿民生店嘅大街開咖啡店。一開頭會唔會好辛苦咧？咁樣應該係驚唔辛苦咯，驚太得閒咯。因為我最初入嚟嗰時咧，呢個算係一個老區咯。係，咁好似你黐住隔離嗰間係涼茶鋪嚟嘅。我諗咖啡係都係一定人有咁嘅需要嘅，係啊。就算我啲五金鋪啊好，聽聞路都會飲咖啡嘅。小問題啊，有啲嘢壞咗咧，佢哋都會好樂意咁幫我哋手嘅。其實朝見口晚見面，全部都識嘅。我對於 cafe 我係有啲卻步，因為我覺得好似好難融入。但係依家又冇呢個感覺，啲熟客之間咧係好 close 嘅，即係有講有笑咁樣嘅，係咪咧？你哋搭台，即係你哋各自一個人嚟㗎？係啊。我仲以為係你哋兩 pair 咁樣嘅。咁你知我同一 pair 啦。冇俾你老婆聽到啊！我都俾個老婆睇喎。我睇下知添嗬。係啊，我女係下次睇。係咯。連有個女都知喎，叫咩名都知喎。咁細個識得。之後蒲 cafe 啊。2歲零就第一個識嘅英文就係 cappuccino 咁樣。Blueberry。Baby chino。Baby chino。入得嚟都70%以上係熟客嚟㗎，都熟到話有晒電話上佢屋企啊，請我食飯啊。一個客人咁佢每次嚟呢度飲嘢食嘢咧，佢都會自己畫一張類似 postcard 咁嘅嘢嚟。咁我哋諗起叫佢幫我哋畫啲可以掛喺牆上面嘅畫。佢隔離個妹妹啦，由佢中學睇住佢而家大學。嗰陣係行過咯，係行過至咗有間嘢。其實一開始覺得都睇個樣都做唔耐啊，即係真情一個循環咧，其實係咁好多舊嘅店鋪冇咗啦，即係有啲客會移民啊，或者搬去另外一區啊。咁你其實都個角色似係本身新嘅，而家慢慢變咗做舊嘅咯，咁樣。係啊。有冇話點樣睇呢一個即係一轉變緊嘅大街咁樣咧？其實都冇乜睇轉唔轉變噶啦，做得日咪得日咯，都唔好諗咁多啦。哇，間都話做得日得一日嘅。係㗎，你都唔知你都唔知嚟緊咩環境，講真係㗎。希望佢繼續做落去啦，希望佢早啲退休啦。我
島嘅南區咧，喺呢一種慢啲嘅感覺入面咧，其實佢都不斷處於好似變動緊嘅時間咁樣，啲小店好難經營。聽落好似好習慣或者好常識，同佢哋一齊傾過偈之後咧，就好明白到佢哋點樣去揾到自己嘅身位，去再繼續適應落去咧。而我又會想多啲去，即係更加了解到佢哋。同埋又會可以真係去揾多啲佢哋去幫襯下，即係啱啱聽幾個老闆講，其實佢哋都話好似講到有啲灰心，但係其實佢哋都係想同佢哋嘅客人去一齊面對。咁如果大家住南區嘅居民呢，覺得有啲乜嘢特別嘅地方想推介，就歡迎喺下面留言，再話俾我哋知。拜拜。但係呢個時間會好漫長咯，你覺得2分半鐘？係又聞到咁香。係啊，跟住又喺度等，等極都唔到。咁你睇下報紙先咯。咁我唔會睇。記得 follow MMIG